係各位好，今日咧我哋又去第6集喎，大家平平安凡快樂啊！上一次第5集講到平安快樂啊，有冇方法啊？係咪平安？唔好對敵人報復喎，係咪？哇，唔係啊，世假君子報仇，十年未晚啊！講埋嗰啲嘢，咁你咪即係呢啲嘢咧，你唔係講啊，你自己做啊，你咪試下咯。即係你試下，如果你真係報仇報到好快樂，你咪去報咯，但係。似乎好似見現實嘅實例話俾人唔係咯，就算報咗仇，啲人都好似唔係好快樂咯。你有快感嘅，咁咪快樂，即係短暫。可能當時得即係佢以前打咗你一下，咁你收尾而家打咗佢一下，或者打咁兩下，咁你當時就好似覺得好快開心。但係轉頭嗰陣時咧，你又覺得好慘喎？點解？你覺得咧打傷咗人又唔好意思啦，或者有陣時覺得自己好 mean 啦，或者即係喺度。計較人啲嘢啦，第三或者大家方個處境唔同咗，所以好多嘢即係無謂搞啲嘢出嚟嘅，如果好大傷害啲咩事係嘛？咁大傷害有其他方法解決咧，你咪一定要報仇嗰啲咁嘅講法係咪？第三咧就話咧，一般人就唔好預人哋感恩，即係唔好人哋報恩嗬。咁呢個又好有經驗㗎啦，嗬，即係好多嘢報恩係嘛？即係尤其啲父親節、母親節講得比較多啲。即係嗰啲感恩嗰啲咧，即係如果咁啊，梗係最好啦，或者生細路出嚟。如果唔咁，其實都冇乜嘢啊，唔係因為你生佢出嚟嘅時候，咁你都唔係話因為要佢報，因為要佢投資，好似投資咁樣要有回報一定先生啦。其實你係想一個圓滿啲嘅家庭，或者係你對細路仔比較喜歡啊，或者諸如此類啲嘢。咁呢啲嘅過程，呢個成長細路仔嗰個年你已經享受咗。咁佢之後佢報唔報恩都已經係另外一件事，嗬，即係咁，所以呢啲唔止啲細路仔嘅，即係你其他朋友都係同人嘅關係都要有啲咁嘅情況啊，所以自己就要留意下啦。咁今次有多4個嘅，佢話咧你第一咧，佢話你要計下你自己有幾多恩惠喎，即係咩意思咧？你感恩咯，就話你由細到大，你有乜嘢恩惠咯？咁你恩惠有陣時係咪父母唔一定啦？係咪因為生出？有人生出大家3衰6旺係咪？有陣時我哋講命理術數啊嘛。有人一生出嚟咁呢啲父母又不和咁樣，有人就虐兒嗰啲又有係咪？咁有啲又離異咗走咗，即係諸如此類都有嘅。咁所以有陣時咪一定係父母嚇。咁有陣時可能兄弟姊妹都會嘅喎，係咪？要點幫你啊？咁大啲出嚟讀書同學師長，咁或者係再大啲朋友同事，好多可能性嘅。咁呢啲可能性咧都係。你都要成日啊，係嘛？諗下邊個人對有恩惠，諗你有恩惠做咩啊？其實你想你感恩啊，感覺到，即係呢個世界好安慰啊，即係有人施恩。咁你最好就報恩添啦，係咪？雖然自己話你唔好預人哋報恩啫，但係你報嘅都唔拘嘅，係咪？即係你報咯，如果有興趣就嚇。第二個方法咧就話咧，你唔好學人啊，唔好模仿他人啊。呢個大家常法。哎呀，如果我係邊個個仔又好啊。如果我係邊個好，成日咁講噶嘛啲人。如果我係媽好，跟住又見到嗰個闊太啊，又話啊咁啊佢好啊，跟住又嗰個少爺又我做嗰啲少爺好，咁你講嚟做咩咧？其實因為你講完都你都唔係佢，咁你成日咁講咧，你個心唔安樂啊會，因為你最好就係講如果你係你自己又好咯，你咁樣話，因為呢個主題講緊點樣令你平安快樂，你咁硬話如果係人哋嘅你好咧，你即係永遠都話你自己唔好。同唔同意啊？因為你永遠都唔係佢嚟噶嘛，你猛話如果佢係佢好，咁你真係唔好咯，永遠都唔會好咯。咁即係你唔欣賞自己多啲，內化睇翻自己多啲。第三個方法咧就話咧，你盡喺失敗裏面獲益啊！嚇，失敗會有益嘅咩？有講投資咯，我時候揾嘢講啊，輸咗錢喎，輸咗錢獲益啊，係啊，因為你喺度輸咗錢，你有教訓噶嘛。除非你唔學嘢啫嘛，係咪？哎呀，我聽啲莊家講喺度買股票輸咗錢，咁下次咪唔好聽莊家講。哎呀，嗰啲網上啲 KOL 啊，成日叫好興噶嘛，嗰啲人買咩股票咩又輸咗錢咯，唔好聽咯。咁你學到嘢冇獲益係咪？最後一點就犀利啊，為他人創造喜悅啊，氹人開心啊！你唔係話喂呢個專題話我點樣令我自己開心喎？氹人開心。講出嚟聽落好似唔係，你試下咪知咯。你唔覺得你同人一齊相處一手，
人哋開心嘅時候，你都會開心嘅咩？調翻轉個説話講啦，你想唔想做一個受人歡迎嘅人咯？因為你去到嗰度咧，人哋成扎人喺度嘅，一見到你埋人哋散開啊，你邊樣開心啊？如果你話行埋人哋散開開心，咁恭喜你，即係可能你想做隻老虎啫，你唔係真係做個人。老虎行埋啲動物區，梗係散開啦，咪俾佢咬啊！人一行埋散開咧，你覺得自己好有威嚴，其實呢種威嚴唔係產生咗嘅另外一隱嘅另外一面叫孤獨咯。你威嚴又要孤獨噶嘛？所以點解啲皇帝啊，歷朝啲皇帝咁有問題啊？好多都太孤獨啊！點解後來明朝嗰啲宦官會亂政啊？點解唐朝都係？點解漢朝外戚嗰啲會亂政啊？因為就係皇帝孤獨得滯，所以俾呢啲唔相關嘅人參咗政啊！啲大臣驚咗佢嘛，走開晒啊嘛，佢咪會亂政咯啲人。咁所以呢啲其實係冇好處。如果你能夠幫人哋喜悅，即係人哋見到開心，令到人開心咧，你試下知嘅。講夢啊呢啲做咗啊，你就發覺自己非常之開心嚇。咁啊，今日咧講到呢度係咁多。咁我哋咧今日咧就完咗點樣快樂。下次咧我哋一定有啲具體嘅方法，又講下點樣個身體好啊，令到自己開心啊，點樣去面對批評嗰啲咁嘅嘢嘅。咁我哋咧就講下啲心理學啊，咁就點去管理我哋嘅困擾啊，從而行運啲啊嘛。即係你運氣好，風生水起，你都要識揚帆咁嘛。我哋你嚟山豐後咁嘅你起啊嘛，你有心情啊嘛叫。你有心情去掌握好運，當唔好運嘅時候，我哋點樣唔開心嘅時候，我哋點面對啊嘛？呢個咪同命理術數相關。OK，好啊，下次我哋再見，多謝大家。